夫啊！喂，我又記錯路，喂，點解成日記錯啊？嚟到呢度之後，鎖車，好。大夫，係，一聽就知係記者朋友啦。吓，我有咗個傷口啊！哦，好，冇問題。幫手睇睇啊！好，你幫手睇睇你邊一部分有傷口先啦。點樣整親噶？咁唔小心？唔知啊，我揸下車，突然間多啲傷口啦，唔記得咯。揸下車，突然之間要，哎呀，係咪冚親個腦啊？我唔記得我有冚親喎。你隻右腳好嚴重，你個上半身都好嚴重啊！下半身咧？係啊，你隻右腳好嚴重喎。哦，咁啊好啦，拜託你啦，唔該。你塊面都擦傷晒喎。係咩？塊面嗰啲口水捽一捽乾淨翻㗎啦 ，OK 嘅。我唔建議啊，幫你拎啲酒精去捽一捽啊。又好啫。依家應該係咪好咗好多？試下先，好翻啲啦。我唔建議。你啱炒完車就即刻咁大動作啊！俾2分鐘嘅乖張你先。好啦，收到。點啊？入咗職未啊？入咗啦。終於有糧出啊嘛，終於俾得起醫療費啊嘛。唔係啊，俾唔起嘅都係俾唔起嘅。你知啊，新聞嗰啲又要買消息啊，我又唔覺意俾咗個陳小姐又呃咗我錢啊。陳小姐邊位陳小姐啊？收車嗰個啊，尋日入油入到爆炸嗰個啊。哦，揸架醫院連續2日揸架車鏟咗我哋醫院門口嗰個啊嘛。冇錯啊，就係佢有咁樣做啊。有啊，仲要不停咁喺度掠地，喺度恰飯食咁樣。係，我好似聽人講咧，你哋醫院咧，榮醫生嗰啲心理服務咧，好似好正咁喎，收幾錢啊？你要自己聯絡佢喎，你要自己聯絡榮醫生喎。哦，好啦，有冇透露下大概有啲咩玩咁樣啊？大概乜嘢玩？小兒科咯，聽講好似係咪有啲咩巴布玩到咁大？我聽到係啊，今日有個客要約阿榮醫生，話要想同佢巴布一下喎。得，我知點做啦，等我聯絡下佢先。唔該晒，醫生，得閒飲茶。係啊。我揸唔揸到電單車啊？而家我而家揸唔到車咪大鑊，我咪翻唔到。喂，又有料到。喂。酒吧門口有差佬喎，唔知做乜事喎。酒吧門口有差佬，收到，我而家即刻過嚟。轉頭見，拜拜。榮醫生啱啱做完嗰單嘢，諗住翻嚟咯喎。係咩？但係酒吧好似有料到喎，我去睇睇先。哦，好，下次見。好，我轉頭約佢，唔該晒，拜拜。真係要幫襯下榮醫生先講到咁正。我而家好需要心理輔導喎，突然間1000蚊摸囉柚，難嘢。咦 ，Hello， 係咪有咩事發生咁啊？我見出邊泊滿晒警車咁喎。係啊，收到報案啦，就話酒吧有好恐怖嘅事發生。係咩事嚟㗎？冇講清楚咩事，我哋而家調查緊。哦，好啊，老闆娘介唔介意透露2句咁啊？喺度有個醫生叫阿，算唔算恐怖？有個醫生叫咩啊？醫生睇艷舞咯，恐唔恐怖啊？仲要睇個男嘅。要啦。係咁，我真係。多謝，係。大夫。呢邊我就你好。得唔得閒啊？還好。還好啊！聽講你而家開始出呢個心靈服務，聽人講好似可以做好多。好心靈安撫到心靈嘅嘢嘅喎。心靈服務係一個心理科嘅首席醫生艾露醫生嘅。啊，係咩？我係兒科同埋泌尿外科嘅。哇，啱啊！我發現咧，我嚟過呢度之後咧，我都未去過廁所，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你可能要book 喎。啱啊 book 啊！我幾時 free 啊？如果你要 check，你要去醫院 check 喎，咁可能12點半。12點半可以啊，咁但係如何收費呢？我哋基本檢查2000蚊嘅，咁如果檢查完之後再需要治療呢，咁係要再收1次嘅。係兒科嗰個喎，我指。兒科嗰個，兒科
我需要兒科嗰個。兒科嗰個係一個心理壓力減緩嘅治療嚟嘅。係啊，我好需要啊！我而家好大壓力，我而家儲埋成紮稿未寫，我驚聽日就俾老總省一樣喎。檢查係大概2000蚊我做左右，咁然後每一個治療動作咧就係會收翻1000嘅。OK， 好啊，12點半係咪啊？係冇錯冇錯。收到，我12點半過嚟睇醫生啊！轉頭見醫生，拜拜。係轉頭見，拜拜。耶！今晚睇醫生夜唔夜？兒科醫生呢度好缺啊！大家需要揾翻呢個同事。好，轉頭見。Later。為平時切生果用。好，出鋪先。哇，唔係喎，夠鐘睇醫生咯，嗰篇唔出住咯。12點半差唔多啦，趕得切。咩名？大夫， Hello，你好啊。 Hello 又過嚟做咩啊？我 book 咗睇醫生啊。哦，即係 book 咗睇醫生。係啊，嚟睇兒科啊。哦，你 book 咗榮醫生啊？係啊，佢話12點半有 free booking， 我而家 book 咗。12點半有 free booking， 即係唔係佢而家冇 free 啊，佢 book 咗，唔係我 book 咗佢嘅。好，你又等一等佢啦喺度。好。點啊？頭先醫院發生咗咩事啊？你去咗醫院緊急咁去咗？醫院我唔知喎，醫院唔係發生咩事，你知咩？俱樂部，講錯。冇啊，好似話有醫生去咗嗰度睇男脱衣舞喎，跟住醫生睇男脱衣舞。係啊，但係我去到已經係解決咗啦，我仲爭1-2篇娛樂未出啊。娛樂，係啊你哋用生命寫故事嘅喎，哇！你即係有人拎住把刀周圍斬，你仲衝埋去啊？冇錯，我哋報道不嬲都係不遺餘力嘅。點解都冇見過你傷嘅？你傷都係你自己走過嚟見過你一次嘅喎。嗰啲我醒目噶嘛。雖然我用生命去寫新聞啫，但係我都好珍惜生命嘅，我唔會咁容易俾佢哋傷到我嘅。只有我可以傷到我自己嘅啫。例如炒車啊嘛。嗰啲唔好講啦。阿榮醫生咧，榮醫生翻緊嚟，榮醫生啱啱處理緊啲嘢翻嚟啊。好啊。依家我都唔係好清楚啦。得啊，院長自己一個駐場住咗喺度，包括喺度半個鐘嘅啦。唉，辛苦晒。院長要喺度做地縛靈啊！嗌路醫生咩事？嗌路醫生做乜嘢擔咗？人醫，我收到個醫療 call 係嗌路醫生需要救助。吓？唔係喺邊度啊？醫院門口出邊。醫院門口出邊？喂，阿滿月啊，你而家喺邊啊？醫院門口附近好似有醫生慣低咗喎，你可唔可以去睇睇啊？講咩啊？榮醫生喺門口翻到嚟了。好啊。唔知偷咩定打劫定咩？你問下記者啦，不如。咩事？頭先咧，院長叫我哋去 Midnight Charm 嗰度咧，問下睇下發生咩事，睇下有冇嘢要幫手啦。係啊。跟住之後我就見到有個女仔，應該係叫紅奶，係啊，俾人捉負責人啊嘛。咩事啊？就係佢俾人周到佢身上有攻擊性武器，佢解釋嗰把刀愛嚟切生果用嘅。哦，咩啊？有咩八卦啊？冇咩八卦。我哋喺度講你哋啱啱係咪？你係咪啱啱喺醫院門口慣低咗？我醫院門口關低咗，冇錯，你會知噶？唔知咧。同事慣低咗嗰個醫生，而家喺我面前啊，睇嚟佢冇事啦。你可以揾其他嘢做啦。知嘅嘢太多啦，知唔知？你想喺我做記者一定係知得多噶啦。你想喺呢度治療定係我哋入房治療？入房。呢個醫生好得人驚，呢個大夫佢揦住把大刀，我好驚，我就係報警。你哋要唔要一齊啊？唔好。你想唔想喺度？唔想。做咩啊？小兒鼻科。我對我嘅小兒科治療啊，好有信心嘅。OK。唔需要。你有需要嘅時候就叫我哋啦嚇。阿布巴布。天啊！你 OK 嘛？你入嚟啊！你有冇邊度唔舒服啊？唉，周身唔舒服，我好大壓力啊！你知唔知啊？老總啊，成日唔翻工，我同事啊成日唔見人。係坐低先，我要蹦住埲牆，我先坐得落啊！哇！你腳個肌肉好似有啲抽筋喎。係咩？我幫你診斷下先啊。好。因為我見你塊面又有好似有傷。係啊，頭先炒個車嚟啊！我幫你 check 其他地方有冇咩問題啊？冇事噃。唔係咧，你 check 真啲啦！你睇我一睇就知我
病入膏肓， OK，得翻3個月命嗰啲啦。你有冇詳細啲講講你邊度唔舒服啊？我講唔出喎，醫生，我講唔到，我只係覺得呢個世界對我好唔公平啊！你要誠實啲喎。好誠實噶咯。OK，冇啊，我淨係覺得，唉，壓力好大，老總又唔翻工，同事又遲到，跟住老總又早退，啲人都而家以為我係新聞社老闆。如果你係工作壓力大，其實我可以幫你轉介俾艾路醫生，艾路醫生邊嘅。咁你係負責咩？你係負責邊科啊？我係兒科同埋泌尿外科。係啦，我兩樣都有需要啊！係啊。你係咪？我聽人講係有啲咩巴布嗰啲。嗱，係咁樣嘅，而家咧暫時係有3種療法嘅。如果你係需要呢個痛擊治療咧，就係用呢個痛擊治療棒幫你做一個全身按摩，幫你物理減壓。有冇第二啲療法啊？如果第二個療法咧，就係75度酒精嘅一個藥物可以俾你飲嘅，飲完之後就可能有少少 wing。咁仲揸唔揸得車噶？就唔揸得車嘅，睇嚟唔適合咯。係，仲有冇？可能要瞓一晚。咁然後仲有一個就係呢個皮膚人同人之間嘅接觸，一個皮膚同皮膚嘅溫度接觸咧，就可以令到你嗰個心理上面產生安全感啦，就令到你分泌多一啲嘅腎上腺素同埋血清素，咁係從而達到一個長期少少嘅一個減壓嘅。睇嚟應該一個方法最適合你喎。唔係，聽落第三個聽落浪漫啲嘅，我哋做第3個啦，好嘛？佢哋嗰啲咩加1000蚊嗰啲療法又係點樣做法㗎？我聽人哋講我先嚟喎。呢3個療法都係每一次療程係會收1000嘅。係，但我聽人哋講話佢會隻手擺喺啲唔知佢平時唔會擺嘅地方喎，嗰個 patient，咁嗰啲係咩嚟㗎？嗰個就係第3個比較有安全感嘅。所以係我隻手擺落去，定係你隻手擺過嚟啊？女 patient 先會有呢個部位嘅。咁如果你想我係女 patient 嚟㗎，我女仔嚟㗎，你唔好睇錯啊！如果你想要呢個服務嘅話咧，咁你可能要揾艾路醫生啦。或者揾阿虛醫生。唔好啊！點解同我請翻嚟嘅唔同因為艾路醫生，唔需要，你啲我哋繼續啊，係。個 patient 需要呢個泡泡療法啊。唔需要啊，唔好啊，需要呢個皮膚同皮膚接觸嘅泡泡療法啊，唔係你入一入。咁明醫生，你係負責邊種療法㗎？明醫生，我係負責第一種療法嘅。好啦，我要第一種得啦，你唔使冒犯佢啦。佢話用呢個，但係可唔可以由你嚟做第3種啊？由我嚟做第3種。係啊，你做第3種會唔會好啲啊？聽落冇咁痛。咁我處理得㗎啦。哦，原來係要咁樣講嘅，哇！你呢度個難度都幾高喎。呢個痛擊療法咧都有4款可以揀嘅，有呢個麵包棍啦，有呢個重擊性劍啦，仲有呢個球棒啦。係。show 唔到 ，sorry 啊。show 到啊。有呢個球棒啦。係。仲有呢個係 Kobayashi。有啲軟熟啲啊。我哋復原咧最建議咧就係呢個祖傳嘅唔需要啊！你唔使咁祖傳咁傳統嘅嘢，我未來嚟咧接受唔到啲咁古老嘅嘢。你想我用徒手嗎？好啲啊，起碼叫做真係有呢個接觸先啦，係咪？我痛我都抵啲啊。OK， 好咁我準備好啦。就嚟啊！咁你撳肌肉鍵 Y 掣。吓係 Y 噶，原來呢個唔得咩？你撳肌肉鍵 Y 掣。係。係啦，咁樣就喂，係啦，咁樣就 OK 噶啦。有冇好少少啊？好似啱啱唔係好 feel 到，我唔知掂到啲咩啊？可唔可以嚟多次啊？OK， 好，我哋可以嚟多一次。係。有 feel 有 feel 嘛？OK， 好。會係啊，唔係啊，好似 feel 得唔係好真，好唔好？跟住以下落嚟就要逐次收，係點收法咧？每次1000蚊啦。係，好啊，收到，可唔可以嚟多次啊？可唔可以嚟多次啊？仲 OK， 可以。好啊，耶！咁 OK 嘛？
病人，請你唔好發出奇怪嘅叫聲啊！我盡量啊。你好似唔係咁舒服喎，我覺得我都係需要幫你做一做呢個唔係，好舒服，非常舒服，舒服到極，夠噶啦，非常滿足。我幫你，要唔要試下一下呢個痛擊療法？唔使啦，我平時喺街度都食得好多嘅呢啲。OK，咁我 send 翻張賬單俾你啦。好啊，多謝。我第一次嚟嘅，有冇利是收翻嘅？利是？咁就如果你想試下呢個痛擊療法咧，你都可以。唔使啦，冇啦。咁泌尿外科其實係做啲咩嘅咧？泌尿外科就係檢查下你去唔去到廁所咁樣，或者睇下你有冇你個內臟有冇啲咩問題。哇，好似聽落都好吸引咁。我下次嚟試下先。其實而家主要都係兒科嘅治療啦，咁呢個泌尿外科就可能需要多少時間去統整一下嗰啲服務啊。明白，唔緊要，等你服務完善咗之後 call 我第一個幫你試。好啊，基本檢查都係一問一答啦，咁跟住之後係一個觸診啦，望下嘅啫，都係。收到，係明白，我就係想知我有冇觸診啫。明白，收到。呢個泌尿外科最後嘅最後嘅一個治療手法就多數都係直接呢個痛擊療法嘅使用啦。唔使，我哋可以 skip 咗一步噶啦。呢個係必須嘅。唔使噶啦。呢個係整個服務最緊要嘅一環嚟嘅。唔需要啦，係啊。痛擊治療完咗之後，你當我飲凍檸茶走冰咁樣啦，係啊，我唔要冰啊。係啊，你當我走冰得噶啦，我唔需要嗰啲啊。好，唔該晒，唔使客氣。咁我帶你出翻去。如果通常去到觸診咧，就多數都要截肢噶啦。咁希望你病向前中醫啦。係啦，冇錯。好啦，咁所以希望你注重健康啦。好，收到。你完成咗個 treatment 嗰啲內容之後，你 call 我啦。我送你出門口啊。好，多謝。係，下次我會再指明噶啦。我建議你試下揾下呢個艾路，或者揾下院長。我哋院長係內外全唔包銀腳嘅權威。我應該叫你做病患定係客人啊？呢個先生上啊，記者朋友啦。係想問下內外全科包唔包晾腳啊？我發現我坐親呢隻腳都唔情不自控晾咗上張凳度。使唔使我幫你矯正一下？唔使啦，我發現我揸電單車隻腳係正常，我得閒坐多啲電單車得噶啦。喂，我要揸車翻去啊！大夫，你咁樣我揸唔到車噶。我幫你拎碌棍矯正下1分鐘，睇下你下次隻腳仲識唔識翹起？點啊？覺得呢次嘅 treatment？哇，冇得頂啊！簡直係猶如重生一樣啊！我彷彿見咗一次耶穌啊，見咗一次瑪利亞咁樣。我曾同瑪利亞有呢個非常親密嘅接觸，我覺得我人生已經圓滿啦。榮醫生請治療還治療，請啲違禁藥物唔好用。我冇用藥噶，我完全冇拍過任何藥噶。係啊，完全係佢高明嘅醫術令到我猶如重生一樣。生物學同物理治療啊，完全。生物學，小兒科有生物學有物理治療。咁小兒都係生物嚟噶嘛，係咪？係咯。我想我哋之間係清如水明如鏡嘅，係。泌尿科剪邊度就係剪泌尿嗰度咯。啊？泌尿？要剪嘢嘅咩？我未聽過。我連頭髮都未剪過。泌尿科通常係如果睇下你有冇問題，如果有問題就會幫你截肢噶嘛。係咁，你都要捉診去睇下佢有冇問題噶嘛？係咪？我即管去睇下先。通常需要到捉診咁嚴重嘅話，就多數都係要截噶啦。係咯，你講通常一種係例外噶嘛 ？OK 嘅。我相信我就係嗰個萬中無一嘅練武奇才啊，唔係泌尿奇才。我會嚟睇醫生噶啦，我唔會諱疾忌醫啊。喂，冇萬中無一呢樣嘢嘅，人體結構個個都係咁樣，有需要嘅時候，院長幫你搞啊，教佢哦。唔使啦，我無謂麻煩院長啦。院長30年經驗喎。無謂麻煩院長啦。我哋嘅痛擊療法啦。唔需要，頭先我都講咗啦，檸茶走冰啊嘛，嗰啲冰我唔要啊，你留翻佢啦。咩啊？檸茶走冰？係啊，佢話呢個痛擊療法呢個咧，我唔需要噶啦，係啊，我諗住等你哋完成好成套 treatment 之後咧，我就嚟試用一番咁啊，順便幫你哋宣傳下，等大家注意健康啊嘛，係咪？
咁可以嘅，我哋2樓嗰度有個美容醫生喺度，可以幫你去勢。考慮下可以幫你去勢。唔使噶啦，我而家即刻跳海去勢。你跳海你小心啲喎，我哋依家跳海救唔翻你喎。唔緊要啦，我扮跳咪得咯。係，再見啦，兩位大夫。係啊，度好個期，度好個 plan 話俾我知啦。拜拜。好的，好的，再見，拜拜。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t alone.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 Way back before